尋找100座被時間遺忘嘅舊建築。翠樂園。1937年，華僑林兆坤為咗紀念愛女林瑞桂，修建咗一座涼亭懷桂亭。88年之後咧，懷桂亭咧就淪為咗一座荒廢嘅孤島。懷桂亭嘅碑文咧就記錄咗林瑞桂嘅生平啦，同埋林兆坤對個女深深嘅思念。咁呢，我馬字研究翻譯咗2個幾鐘，終於搞清楚碑文上邊寫咗啲乜嘢啦。林兆坤嘅次女林瑞桂呢，天生就好醒目嘅。咁佢喺廣州培道學校畢業之後呢，就投身咗教育事業啦。佢立志呢，就為社會同女性嘅進步貢獻力量深受大家嘅敬重。咁佢喺佛山任教嘅時候呢，唔小心就染咗病啦。雖然呢，就輾轉到處求醫啦，但係仍然呢，都不幸離世年僅係23歲。咁林生呢，從來都未因為佢係女呢而輕視佢嘅，對佢呢就寄予厚望嘅。咁彌留之際呢，瑞桂呢似乎係想握住林生隻手咁示意呢就唔想走咁林生呢又冇辦法留住佢，又難以割捨所以淚流滿面哇！嗰個情形真係凄慘至極噶。咁林生呢就應承個女喺翠樂園入邊呢就建一個涼亭，作為佢靈魂嘅安棲之所咁對於林生而言呢座亭呢就係佢父愛嘅具象化啦。佢將冇辦法延續個女嘅生命嘅愛同埋思念呢都傾注喺呢座實體嘅涼亭上邊啦。但係好可惜唔理當時傾注咗幾多愛，依家都係荒廢咗。而當咁樣嘅建築荒廢呢，我哋失去嘅唔單止係一處舊居更加係一段鮮活有溫度嘅情感敘事我哋應該擔憂古建築嘅未來呢，唔單止係一座座建築嘅荒廢更加係好似阿林生對個女咁真摯嘅人類情感，失去咗佢嘅物質見證咁建築咧係故事嘅舞台，舞台一旦消失咧，故事咧亦將隨住建築嘅坍塌咧而徹底消散啦。當冇人再可以講述呢棟樓嘅故事嘅時候咧，佢就真正咁樣逝去啦。所以守護古建築咧，其實就係守護我哋自身文化血脈嘅完整性同埋連續性。你又有咩意見呢？我哋評論區傾下。